Vincent，聽講今次人民話頭好堅喎。有幾堅啊？聽講佢之前做咗幾年卧底，破咗幾個犯罪集團，仲要拉咗1打殺手、2打嫖客，成抽古惑仔咁都唔堅。嫖客佢拉，叫我有份人啊！聽就咁講啦，仲有喎，前幾年啱啱翻咗警隊就已經連升幾級，做埋總督察咯喎。有冇咁誇？有冇警匪片嗰個方中信咁型先？哇，點止啊！佢老婆又靚仔又乖喎，人品又好，聽講對啲手足仲好好添。你咁清楚唔通你跟過佢？梗係清楚啦，我識咗佢10幾年㗎啦，我連佢幾條腳毛我都知啊！要依家介紹你識先。都幾時先？就依家，我就係你口中所講嘅方中信。一連串反行動，主要係針對近排不斷擴大嘅黑社會勢力大理。呢位就係大理嘅負責人肥仔聰。呢條友嫖賭飲浪槍乜嘢都做齊，呢排揾唔少啦。而家我哋每日都要派人去掃佢哋嘅檔，斷咗米路。仲要派埋臥底過去，一夠料嘅話就即刻拉佢翻差館。大家收唔收到？快啲買，快啲買，買定離手啊！啊，快啲啦！買定啦，快啲啦！知唔知啊？你哋我哋有錢輸啊！嗱，你吹人，你落去講。快啲啦，謝哥哥，你快啲啦，佢哋咁慢，趕住收工㗎。開啊！要唔要派啊？要啊！輸死你啊！要唔要派啊？梗要啦！輸死你啊！要唔要派啊？要啦！我將開嚟啦！18點。咁多嘢講嚇，聰你又廁所揾你阿哥啊？喂，聰哥，我哋個賭檔又俾方中 Sir 冚咗啦！又係佢，又係個方中 Sir，冚咗好多次咯，我一定要嚟搞搞佢。喂，方中 Sir，乜咁啱啊？你又係方面啊？係啊。你一方面咯，我啊窒下窒下，一個禮拜俾你掃我幾廿個場，捉我100幾個兄弟，係咪要趕盡殺絕先？我哋做差人嘅都係想全力以赴做到最好啫，我都係想你早啲唞下，安享晚年啫。乜咁有我心啊？嚇，係嘅話，唔啱你都早啲入嚟陪下我哋咯。橫掂有個你識咗好耐嘅朋友，都可能會同我哋一齊入去坐，係咪啊？啊，我今日都有約佢嚟啊！喪標？乜你肥咗咁多？蘇克，走啊！唔好理佢哋，我哋走啊！蛇仔明，傻強琴日報夢俾我聽，話唔該你幫佢射死咗個差佬喎。嚇？乜你而家都做咗差佬嘅？咁你而家想點先？冇，你班手足做咗咁耐都好攰㗎啦，係時候休息下啦。以後嗰啲咩行動咯，咪大家多啲人一齊傾咯，嚇，有商有量咁樣分工合作，你都做少一份啦，係咪啊？今日咧就傾住咁多先，我都要翻去準備定啲場啊，等你有得交差，你要捉人咯、掃場咯，咪打個電話俾我咯。有咩記住 call 我啊！方中上唔使驚到唔記得拉褲鏈喎。咦？點算咧？我點算咧？
點啊？點算啊？我點算啊？點好啊？打啲貨嚟未啊攞咗啦，呢次呢啲 AA 級㗎。 ？AA 級，攞嚟試下先。哇，搞咩啊？今次白粉粉紅色嘅。誒，呢啲有名堂啊，新嘢，絕世好粉，包完包你快啊！哇，絕世好粉一定要試下。哇，果然係絕世好粉喎！係咪好熟咧？冇錯，不過咧就酥酥地咯。誒，新嘢，天命係咁㗎啦，慢慢再搞啦。啊，邊個？俾錢俾阿大嗰邊。係大佬，紙喺呢度。誒，攞嚟啊，大把貨啊，我呢度。啲粉有毒。蘇蘇地，唔通落咗蘇丹紅？咦，咁都俾你知道落咗蘇丹紅？但係新聞話冇咁快死㗎喎。他人全部咪喐，哇！邊有條喺度㗎？不如你睇一睇佢。好。邊位啊？肥仔聰，哇！你點死㗎？點解會死嘅？唔好逼我啊！我唔想啊！唔好啊！我唔想啊！我唔係有心啊！冇啊！我唔想啊！冇啊！我唔想啊！又係呢個夢，呢個夢我發咗好耐㗎咯喎。肥仔聰而家又死咗啦，喪標又翻咗大陸着草，我唔講其實都冇人知啫。但我講咗就乜嘢都冇㗎喎。阿 Sir 唔係咁教我喎，咁我而家講唔講好啊？講唔講好啊？講唔講好啊？其實你冇必要講呢件事我聽，你唔講又冇人知。唉，方中信，究竟點解你要話俾呢件事俾我聽咧？其實我做卧底之前，我讀咗一科叫 Ethics 嘅科目。呢個就係我當時嘅阿 Sir William，佢教我做人要有 independence、integrity 同埋 objectivity，所以我無悔我今日嘅決定。入嚟啊！坐喺度，而家10分鐘同你屋企人傾偈。老豆，你好似瘦咗好多喎，你講乜嘢嘛？仔，老豆而家過得好好啊，你同阿媽點樣？我哋都好好，你唔使擔心。老豆你好英啊，能夠勇於承認同埋負擔自己責任，我會以你為榮啊！所以我都係無悔我當日嘅決定。都係 William 教得好。